6月颱風席捲衛視電影台。6月14號起，每晚9點，衛視電影台嘅訂戶留意由6月14號起首5晚電影播放後所發出嘅問題，你就有機會獲得由 Jet Time Tours 送出嘅雙人台北自由行套票，仲有多名安慰獎等住你嚟拎。名額有限，詳情請即登入 www.starchinesemovies.com。如果你未係衛視電影台嘅用戶，就快啲打28881888申請啦！